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日呢，我就要分享下我最近去買咗一啲好用嘅嘢啦。咁我就最近都買咗幾多護膚品或者係化妝品嘅。咁如果話係我就先介紹幾樣先啦，因為我其實最近都有買咗唔少嘢，咁我就介紹一啲我用過，即係我已經係用咗㗎啦，咁我就介紹佢好用嘅程度啦。咁首先呢，見到呢盒粉紅色嘅呢，咁我一定要介紹呢盒㗎啦。我相信應該唔少人見過呢盒嘅，呢盒係近日係。佢係一個粉刺嘅一個幫你清粉刺黑頭嘅一個組合嚟嘅。咁其實佢有一排喺台灣都好興嘅。咁我之前嗰陣時已經好想買呢盒㗎啦。咁嗰陣時呢，我已經係買咗一盒嚟用嘅。我就係喺藍田嘅啟田嗰個莎莎買嘅，但可惜佢依家已經冇得買啦。咁如果要買嘅話，咁就要去到呢個我都係喺網上面揾嘅，就係喺嗰個太子地鐵站C2出口嗰邊呢，就會有一個專賣台灣化妝品嘅一個地方嘅。咁咁啱又俾我揾到呢盒喎，咁我肯定即刻買咗啦，係咪先？有咁好用。首先講佢點解好用呢？係因為佢係一個清黑頭嘅一個工具啦，但係佢又真係可以，即係你一搣就已經係見效嗰隻嚟㗎啦。咁雖然就唔會話一次就可以幫你清晒咁恐怖，不過佢個功能都唔錯嘅，而且價錢亦都相當之抵。你諗下，如果你要買一個組合係呢啲嘅話，我相信應該你百零蚊都走唔甩㗎啦。但係你買呢盒呢，就係我好似買咗69蚊啦。咁我亦都覺得幾好用嘅。咁我已經用咗1次定2次㗎啦，都 OK 嘅。咁佢入面個盒呢，其實就係呢啲嚟嘅。就係呢幾個3部曲啦。咁其實一開頭你係要先用第一支嘅，呢支係咪啊？呢支第一支，你用第一支嚟軟化咗你個即係你洗完面啦，肯定係你洗完面軟化咗你個毛孔，跟住呢，咁你又搽呢啲啦，你又搽第一支，搽完之後呢，你搓大概2-3分鐘之後呢，就可以用水再洗翻，即係洗翻乾淨啦，然後你就可以敷呢支㗎啦。其實呢支呢，佢係粉紅色嘅啫，就係係咁嘅樣嘅，粉紅色嘅，咁就類似一個膏狀面膜嗰啲啦。咁你只要將佢敷到20分鐘左右，已經差唔多乾嘅時候就 OK 㗎啦。但記住一定要敷到係見唔到你皮膚嗰陣肉㗎喎，即係一定唔可以見到你嗰陣皮膚啦。咁敷完之後呢，你搣咗佢之後呢，你呢就用第3支就係呢支，就用嚟幫你收縮翻你個毛孔啦。咁就令到你毛孔就唔會咁易擴張啦。咁其實可能我咁樣講，你哋可能會唔多明嘅話呢，其實呢個後面呢，都有解釋咗點樣用㗎啦。其實你可以見到已經有1、2、3部㗎啦。咁佢好用係一嚟佢價錢相當之抵啦，咁二嚟就係佢亦都可以真係清到你黑頭啦。跟住就係你記住呢個唔好成日用喎，你1個禮拜用1至2次就 OK 㗎啦。咁跟住我亦都覺得呢盒係相當之抵，而且好用，起碼唔會好似一啲黑頭貼係你掹咗之後你睇唔到嘅，而且令到你毛孔擴張得好勁嘅，咁樣更加係無補於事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呢盒我係好推薦大家嘅，就喺太子個地鐵站出口買嘅啫。咁第二呢，就係想分享下面膜啦。呢個我都係喺太子嗰間嘢買嘅。咁點解會買呢個呢？係因為我有睇開台灣嘅一啲化妝美容嗰啲 blog 嘅。咁佢哋就之前都有講過，台灣已經出咗呢個Sexy Look 嘅
都係 Sassy Look 啦。Sassy Look 佢嘅面膜同埋佢嘅呢個都係 Sassy Look 嘅，其實都係好用嘅，都好值得大家用嘅。咁口碑都唔錯嘅 Sassy Look 嘅牌子，咁所以同埋佢呢個特別到我想買係因為佢係黑面膜嚟㗎，呢度有寫佢係黑面膜嚟嘅，所以我就覺得我就真係未試過敷黑面膜啊，咁所以我就覺得呢個可以試下嘅，而且我亦都睇過嗰個睇過啲 blogger 嗰啲人講話又真係好好用，保濕亦都唔錯，亮白都唔錯嘅。咁我就買咗5塊啦，佢5塊抵啲嘅，5塊就係55蚊，一塊好似要12蚊啊，如果冇記錯。咁我就係買咗兩個係深層，呢兩個係深層美白啦。跟住咧呢兩個咧就係保濕啦，水潤嗰度啦就保濕嘅。咁跟住我仲買咗一個修護嘅。咁其實深層修護我就可能未必用得到，因為皮膚方面都唔會話係太需要修護啦。咁亦都所以我就買一張嚟試下啦。咁呢個我就暫時係未敷嘅，我敷完之後呢，就會同大家講下呢個面膜係好冇用啊之類嗰啲。咁如果係真係好似 blogger 啲人講想像中係咁好用嘅，咁我就真係會誠意推薦大家可以去嗰度買啦。因為呢個始終都係依家喺台灣出，好似香港仲未有嘅，所以我覺得可以大家快一步去揾咗呢個先，去試下好冇用。咁係啦，之後呢，就要分享下台灣先有嘅呢個牌子嘅眼線筆啦。呢個牌子大家有冇見過呢？呢個我唔係好識讀啊，不過我諗大家應該都見過啦，因為呢，如果大家有聽過，即係都係中意美容方面嘅朋友啦，或者化妝咧，大家應該都唔陌生。有喺台灣最出名嘅就係 Miss Hana 嘅嗰支眼線筆啦。咁其實之後咧就係呢支㗎啦，呢支就係都係台灣好出名嘅一個牌子。咁佢嘅嗰個 mousse 嘅眼影筆都唔好出名嘅。咁就係呢兩支啦。呢兩支就係 mousse 嘅眼影筆，佢就係一邊係咁樣啦。我俾一支大家睇先。佢一邊係咁樣嘅，即係幫你推開嘅插頭啦。咁另一邊咧就係一支好似係畫眼影眼線嘅筆嘅。佢呢個有兩個作用嘅，你可以畫眼線啦。如果你想做一個 smoky 嘅一個妝咧，咁你就可以將佢化開做眼影都得嘅。但係咧，你就一定要快手啲化開佢，因為咧佢呢個係屬於好快就定咗型㗎啦。咁定咗型你真係推極都推唔開㗎啦。咁呢個亦都係佢個好處之一啦。咁我買呢個就係古銅棕色嘅。咁我示範下俾大家睇下，我畫咗落去係咩色啦。就係咁嘅色嘅，佢個筆頭咧都好軟㗎，所以我覺得都唔錯㗎。咁你畫完之後就係咁嘅色啦。如果你想將佢推開咧，你就要趁快手咯喎。因為啱啱都講過，佢呢個係好快就會咩㗎，即係就會定咗型㗎啦。咁你就可以將佢推開啦，推開就會有少少眼影嘅效果出嚟㗎啦。咁如果你想畫多幾層咧都 OK 嘅，即係畫多一次咁樣。跟住咧，你又將佢推開。我覺得呢個就比較啱一啲初學者用嘅，因為初學者未必會識用眼影啦。咁佢呢個已經就可以做到眼影嘅效果，你一隻色一個眼影咁都好適合初學者用嘅。咁呢個就可以講係推開咗之後嘅眼影嘅效果啦。咁其實我覺得佢個色都幾上色㗎，亦都唔會話好易甩咁樣。依家摸都冇乜甩色㗎。咁呢個呢就好適合當眼影或者你自然嘅眼線色啦。咁呢個其實係咩色呢？呢個就係香檳粉啊。咁呢個呢，我點解會買呢隻色呢？可能就比較少人會買呢啲色啦。不過我覺得佢呢隻色好嘅就係因為點講呢？
佢可以當做你嘅臥蠶啊，即係如果有啲女仔咧冇臥蠶咧，但係好想整一個假嘅出嚟喎，咁呢個我就覺得好啱你噶啦，因為你呢個畫咗，我俾大家睇下隻色先啊。畫完之後係咁嘅色嘅，好似睇唔到喎，見唔見到有少少啦？跟住你可以將佢推開。如果你畫喺臥蠶嗰度呢，其實真係唔需要太過明顯嘅，太明顯反而仲假。咁就有少少你畫喺臥蠶嗰度就有啲擰擰地咁嘅效果，你嘅臥蠶嗰方面就會更加突出，咁就會靚啲㗎啦。咁其實佢嗰個色依家咁樣睇唔係好睇得出，不過你畫咗上去就會見到係有少少突出嘅效果㗎啦。咁依兩支筆都其實都唔貴嘅，就係一支好似43蚊一支，咁43蚊一支亦都可以當眼線眼影咁樣用。其實我覺得比起好多大牌子嚟講，佢已經叫平㗎啦。咁我覺得大家如果有興趣都可以試下呢兩其實有好多隻色嘅，咁我就買呢兩支嘅顏色嚟試嘅啫。咁大家可以去嗰度睇下有冇其他顏色係啱大家嘅。跟住呢，我就買埋呢支嘅，不過呢支就唔係眼線眼影筆，呢啲就係齋眼線筆。咁我就係買黑色啦。咁點解我會買黑色呢？因為我之前我有用開一隻嘅畫內眼線嘅一支筆，不過嗰支筆呢，就佢個筆芯就比較硬啲，所以就成日畫到我個眼呢就流眼淚嘅。咁而且色又唔係好實色喎，即係有時都總之就唔係好實色啦。你話你個內眼線，咁呢支呢，我就試咗喺嗰度試嘅，我覺得佢個筆芯係非常非常之軟啊，軟得嚟又好用喎。咁所以我就好建議大家可以買啦，同埋一支筆真係唔貴，好似都係40零50蚊嘅咋。咁我畫一條俾大家睇啦。大家可以睇下幾實色，我就係畫一條啫喎，佢已經可以咁實色，同埋佢個筆芯真係超軟，我覺得大家可以真係嗰度真係可以去嗰度試啦，或者嗰度買都得嘅。咁如果咧你係話你係想畫一啲係比較尖嘅眼線啊，咁其實我就會建議佢有送一支刨筆俾你㗎，呢支送一支刨筆俾你，咁你咧只要掹開個頭咧。當我掹咗先，你只要掹開個頭咧，塞支筆入去刨咧，咁就 O K 啦。咁你可以刨尖啲，咁就可以會畫到一啲有嘅眼線出嚟㗎啦。咁我都覺得呢個係好唔錯，我亦都好推介俾大家嘅一支眼線筆啦。咁所以大家都可以去買嚟試下嘅，因為佢個色真係好顯色啊，亦都好靚啊，嗰隻黑色。咁所以我就覺得大家可以買嚟試下啦。咁之後呢，我就係想講呢個啦。呢個其實我未用過嘅，所以我唔知好冇用啦。不過呢，我因為叫佢包裝實在太靚啦，咁其實我亦都未知係咩嚟嘅，因為我未接觸過呢類嘅眼影啊。咁其實佢係一個有少少膏狀嘅眼影，即係呢啲閃閃地色嘅。但係呢，佢係膏狀嚟㗎，即係有少少膏狀咁嘅效果咯。大家可唔可以見到係膏狀嚟嘅，完全係，所以我完全唔知係要點樣用啊，或者其實但係佢閃嘅效果都唔錯嘅，你點少少上去你個眼影上面呢，都可以製造一個閃嘅效果出嚟嘅喎。咁呢個其實我就唔係我買翻嚟嘅，而係你喺嗰間鋪頭呢，你買任何3件呢個牌子嘅產品呢，就會送一盒呢個㗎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呢盒我又唔係好識用，而且又係送嘅。咁我覺得都可以用到幾耐下㗎啦，因為睇佢閃粉都幾多下，咁我相信唔會有人要成隻眼都係閃粉，所以呢個顏色應該都可以用得幾耐下。咁佢呢個其實係叫精鑽眼彩啊，應該有啲眼嘅閃粉膏嗰啲咯，類似。咁我都覺得送嚟試下都 OK 嘅，同埋包裝得好靚啊！你咁樣睇我覺得佢好靚，係咪先？跟住呢，就介紹呢兩支啦。呢兩支大家應該都唔陌生㗎啦。咁點解會介紹呢兩支呢？係因為呢兩支係喺一個算係做緊特價嘅時候買㗎。咁點解算係做緊特價呢？係因為
係因為嗰陣時我喺屈臣氏經過，我見到有兩支加埋先193、198啊，好似係。咁可能你會覺得198都好貴喎，但係你試諗下，如果大家有買過呢個或者有見過呢個 MJ 牌子嘅睫毛液呢，一支呢都要110幾嘅，係最低價喎，可能130幾都唔定。咁你兩支我當一支110幾。咁你兩支都要220幾啦，係咪先？但係佢依家198就買到你最低你都慳咗20蚊啦，係咪先？咁我亦都冇話之前冇話買開邊隻睫毛液嘅，所以我就而且我亦都聽人講呢隻牌子嘅睫毛液係非常之長，好用亦係好多人都有用嘅，而且亦都唔易甩，好防水，咁所以我就買嚟試下。